OK，咁依家咧我就想講埋最尾嗰個部分，第三部分咧就係點樣整到上邊個頂咧都全部啱晒嘅，即係話個頂全部都係黃色啦，同埋上面嗰層嗰啲顏色咧全部都要啱晒嘅。好啦，咁頭先做咗頭嗰兩部分咧，就係話個底係白色，底嗰層全部顏色係啱晒，頂嗰層咧嗰四個係位置係啱晒嘅。OK，可能嗰個顏色嘅方向係唔啱，咁例如呢個啱咗啦。呢個啱咗咧，而呢一個咧就係橙色、藍色、橙色、藍色個位置係啱咗，咁方向係有啲唔啱嘅。咁呢個係紅色、藍色，咁呢個咧又係個位置啱咗，不過個方向係唔啱嘅。咁要做嘅方法咧就話，首先咧我哋將佢嗱，依家呢個情形咧有兩個係黃色喺個頂度。有時你可能會遇到係話，四個位置都啱，但係四個位置四個都冇一個係黃色向上，都唔出奇嘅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就由邊個開始做起都冇乜所謂。但係如果你最少有一個 OK，最少個頂最少有一個係黃色向上嘅話咧，咁你就由嗰個開始做起啦。咁喺呢度嚟講咧，即係呢個係啱咗，呢個係啱咗，咁即係呢一個咧係唔啱嘅。咁我哋就由呢個做起啦。做嘅方法咧就係話，首先我將黃色擺翻喺個底度 ，OK， 白色喺個面度，咁即係話咧呢個啱，呢個啱，咁我依家咧就要做呢一個啦。我要轉到咧係黃色向下嘅，咁做嘅方法咧又係用右手嗰個法則，就係話擰上去，擰埋嚟，撥翻落嚟，撥翻過去 ，OK，咁佢嗰個個位置咧都係黃色嗰個上咗去咧，但係咧個方向都仲係未啱，咁我繼續做呢一個咧，依家就位置就啱咗，同埋顏色個方向都啱咗啦。OK，咁可能你話：哎呀，我已經整亂咗個頂啊！你唔需要太過擔心嘅。咁我哋咧跟住要做咧就係話，我哋就會做下一粒，但係咧下一粒咧我哋係做擰咧，淨係擰下邊嗰一層。咁我哋 hold 住上面嗰層咧，咁我哋淨係擰下邊嗰層。OK。咁依家我哋已經有三粒係啱咗，我 last 做埋呢一粒 ，OK。咁做嘅方法又係咁樣啦，我要擰到咧係黃色向下嘅，咁我就係用右手嘅法則，就係擰上去啦，撥埋嚟，擰落嚟，撥翻埋去 ，OK。咁佢咧上咗去，但係咧個方向都仲係未啱嘅，咁我再做多次 ，OK。咁黃色向呢一邊仲未係向下，咁我哋繼續做 ，OK， 再繼續做。OK，咁你見到咧就係已經係啱晒，咁你擰翻啱佢咧就係全部顏色同埋位置全部都啱晒噶啦。咁喺第三部分咧，頭先我話有可能咧你係四粒，頭先話個黃色最少要一粒 ，OK， 但係其實如果你四粒唔啱嘅話咧，你由邊粒開始做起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最尾咧都會做到咁樣噶啦，就係全部都啱晒噶啦。